係廟街牧師嘛，不如你講下點樣喺廟街，即係點會走翻去廟街係嘛？同埋點解會即係創立呢個福臨教會啊？嗱，今天開枝散葉啦係嘛？哇！即係好多徒仔啊、徒弟徒孫啊等等啊，非常之好啦！你個大合照呢本書裏邊，哇幾勁啊！即係哇幾多人啊係嘛？嗱呢個你可唔可以講下俾大家聽？即係你點解會走翻去廟街？廟街係啲即係三教九流嘅地方嚟㗎嘛？即係你個心係點樣咧？其實？喂，其實耶穌話佢即係佢係世界嘅光，跟隨佢嘅人就唔係黑暗，得着即係生命嘅光啊嘛。咁我以前喺油麻地當差，即係作奸犯科嘅地方。咁我信咗主之後，有一日我 prayer walk 喺即係以前我喺 YWAM 受訓嘅，喺一個西差會受訓。西差會就有 prayer walk 嘅，就我行經廟街。喺個廟前咧就為呢個地方代禱，咁突然間咧我就喺度為呢笪地方流淚喎，祈禱唔到喎。你知啦，個廟前榕樹頭嘅廟前係魔鬼嘅地頭嚟噶嘛，咁啊企喺嗰個地頭裏邊禱告，聖靈咧就即係咧同我講説話，就講到路加福音第19章41節，耶穌快到耶路撒冷，看見城就為他而哀哭。嗱，哀哭呢個字咧，係通常係用喺喪禮噶嘛。耶穌為到當時嘅耶路撒冷唔接受佢係彌賽亞救主，呢啲人如活死人。咁廟街更加啦，不問蒼天問鬼神，周圍都係睇上當。但係好多人咧都係活喺好多焦慮啊、不安啊、痛苦啊、困擾啊嘅裏邊。去廟街係咩啊？不問蒼天問鬼神啊嘛，咁我就神感動我咧，就喺呢笪地方裏邊去代禱啦。咁我又當時我都為呢笪地方流淚。嗱，呢一個係一個 prophetic 嘅一個嘅聖靈嘅感動。我好似代表耶穌嘅心腸啊嚇，就為呢笪地方哀哭。我睇嗰啲人咧就好似活死人一樣啊 ，living death。咁你諗下嗰啲靈裏邊活嘅人。其實係喺靈裏邊係死嘅喎，咁啊主啊感動我，即係咧為呢度去傳福音。講真啦，我以前喺榕樹頭廟街，所有作奸犯科嘅嘢我都做齊㗎啦。咁啊主啊呼召我翻去還福音嘅債啦。咁你知啦，欠咗呢個福音嘅債，你咪越還咪越爽，越還就越開心，越還就越喜樂。咁就係咁樣咧，我就喺榕樹頭個廟前咧就開佈道會。咁你知啦，唔係我想咁激喺人個廟前邊踩人哋嘅牆啊嘛，唔係啊，而係佢閂咗檔，我開檔啫。廟祝公同我都 friend 我成日拍佢同佢飲咖啡。幾個人真係。喂，最黑暗嘅地方係需要光啊嘛 ，David，你明唔明啊？我企出嚟就係即係咧。係世界嘅光照黑暗啊嘛，咁其實好簡單啫。咁我哋教會嘅人有時係驚去到啲咁黑暗嘅地方，會唔會俾啲古惑仔踩牆啊、打你啊、揼你？講真，我從來冇喺廟街俾啲古惑仔揼過㗎。或者佢用粗口鬧我㗎，冇嘅。其實咁鬧你啊，大佬啊！喂，其實。古惑仔都係敬鬼神嘅，忌邪嘅，佢掂我佢舐嘢嘅，所以咧我咧就代表耶穌，即係行喺廟街，係咪？呢個魔鬼嘅地頭，好簡單啫，舉十字架咪掂咯。所以權能報道 ，power encounter，最黑暗嘅地方，靈界最運行嘅地方，我哋喺嗰度代禱啦、敬拜啦。你知啊 ，David，當你敬拜嘅時候。高舉主嘅時候，萬膝都跪拜，萬口承認耶穌基督係主啊嘛。聖靈嘅運行係透過你嘅代禱啊，同埋敬拜。聖靈運行佢感動你，又感動啲罪人，佢哋咪悔改咯。嗱，當年好多無線啊、星期一檔案啊、時事追擊啊，甚至乎係外國啊。CNN 嗰啲都嚟訪問，係啊，我有睇過啊，我有睇過星期一檔案嗰啲星期日檔案唔知乜嘢，我都有睇過㗎。係，你喺廟街度趕鬼啊，喺度醫治啊，喺條街度即場做啊，
即係我諗呢個係一個即係都好震撼下嘅嚇，即係亦都係即係影響到即係香港好多個教會，因為好多教會都唔識呢啲嘢噶嘛，即係都唔知哇原來真係可以咁樣做啊咁樣係嘛？咁我諗呢個都係即係幾突破嘅，香港教會嚟到講下。都唔係突破啫，David，你睇一本聖經，同我睇本聖經一樣啫嘛。一樣冇錯，但係好多使徒行傳1章8節，聖靈降臨喺你身上，耶路撒冷、猶太、全地、撒瑪利亞至地極為主作見證啊嘛。作見證你都知啦，即係預備你為主死啊嘛。咁你嗱講真，我當年咧就信咗主之後，我有個教授話俾我聽，改變我一生。佢話使徒行傳28章咧。路加咧已經寫完㗎啦，但係咧聖靈降臨喺你身上，昔日嘅聖靈同今日嘅聖靈係同一位嘅聖靈，冇錯，同一位嘅保惠師，冇錯，同一樣係五旬節澆灌嗰位嘅聖靈，冇錯，降臨喺你身上，你得着能力啊嘛，你為主作見證，好啦，咁咧我本書都有寫㗎，你買嗰本書啊值得睇嘅，我就話咧使徒行傳有第29章。呢29章咧就係你從你信主嗰一刻，聖靈行轉喺你身上，你寫你嘅 chapter， 記錄嗱，我本書咧就記錄咗好多神蹟奇事嘅，就係因為我相信我一生嗱就好似有歷史學家講啦，教會嘅歷史係用信徒嘅寶血寫成㗎嘛，冇錯冇錯，啱唔啱啊？我咧就用我條命去寫到而家我71歲啦。記錄咗少少，即係咧嘅神蹟奇事，但係都冇記錄得晒啊，太多啦。係。咁我問你啦，如果咁嘅人生，我哋基督徒點會唔領受權柄能力啊？冇錯。唔好講咩權能報道啦，你明唔明啊？權能即係你被運用，嗰個能力咪彰顯咯。你冇運用你嘅權柄，你梗係冇能力啊！你借翻教會坐喺度凳度。就講啱咗，好重要呢樣嘢。係啊。咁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嘅信仰四面牆啊嘛，但係出去傳福音，直至地極喺出邊咧。嗱，咁我問你啦，你揾唔到你嘅身份？路加福音第9章1、2節，耶穌叫齊啲門徒啊嘛。咁我問你啦，好多信徒咧就唔覺得自己係門徒，所以信下咧就糊塗，因為你冇運用聖經神俾你嘅權柄啊嘛。佢話將權柄能力俾你做咩咧？做3樣嘢啫嘛。PhD preaching healing 同埋 deliverance 啊嘛。所以個個信徒都有 PhD 㗎，冇錯，你明唔明啊？不過你問題你冇用啫嘛，你忘記咗你嘅身份。我以前當差㗎 ，David， 我吸緊毒。但我行出大馬路，舉起我隻手，運用警察俾我嘅權柄，所有嘅大巴士、所有嘅車都要停。冇錯。然後我吩咐佢轉左轉右，我呢個權柄未運用，個 power 係咪彰顯咯？冇錯。所以我哋冇能力，其實或者我哋冇聖靈嘅能力，但我好感恩你喺美國就釋放聖靈嘅權能。係啊，我而家令信徒重生。咁 David 其實。今日我哋好多信徒信下就糊塗，因為我哋冇決心背起十字架跟隨耶穌，跟隨聖經嘅教導，跟隨聖經俾我哋嘅指引同埋真理。咁我問你啦，咁好多人就話哇 Sam 叔你特別勁啲，唔係啊，我勁咩啫？我2年班係臨班，終於係踢出校，勁乜鬼啫？乜都未威過，未掂過。全部人生都係失敗嘅，28歲之前。但係呢位聖靈叫耶穌從死裏復活嘅靈喺我裏面啊嘛，叫我必死嘅身體又活過嚟。咁你活過嚟為主，為邊個活啊？梗係為主而活啦。冇錯。哈利路亞，好簡單啫，係咪？為主而活咪算咯。